青蘋果廚房嘅係有 Carrie。3、2、1，開始！切住㗎，哇！你片到你切腹咁。哇！其實呢個唔係切啊，呢個係鋸緊。你係咪第一次攞起把菜刀啊 ，Carrie？係啊。係咪啊？好啦，又係做裝修嘅時間啦。滅火筒，唔係噴個鑊啊，噴個 camera 好啦，我哋到咗呢個火災嘅現場，我哋即刻報道下先。我哋見到一個生還者喺度。係，你好啊。頭先究竟發生咩事？可唔可以同大家講清楚？我離開現場先講，離開現場先講。睇危險。其實啱㗎，燒熱隻鑊啱㗎，但係落油之前應該要閂咗個火，咁安全啲。哦。擺低條魚先，索乾淨水先好耐煎啊，唔係。先我走啦。我都唔明你做咩要阻，你唔好停咗我個火度又就講下得。喂，咁少嘅，少啦。圍咗有油先，落啲油啦。唔係，等陣先，唔係打乒乓波，等我到嚟。傾咗先啦，你唔可以而家抌落去㗎，而家啲油未滾，兩物又嘔啊而家。點啊？嚟揸住條啦，等陣啦。1、2、3，未夠啊！唔使扎住馬喎，你咁揸人個馬喺度，你隻腳趾咪實曬，好似我屋企啲貓咧，好驚嘅時候咧，揾嘢抓住咁。散唔怕啦，你而家佔盡上風啦。死啊！問點算嗰個應該係我哋。係啊。幾識嘢啊又？哎呀！聽話，我嗰個開到啊！漏晒，倒咗半支落去啊！哎呀！呢係7號半拖鞋種，你冚埋佢啦，你成隻冚埋佢啦。係啊，你話遮實晒把啦，搞錯。倒落垃圾桶把啊！你成隻冚住啦。OK 啊？啃得落先，冇咁大膽佢。有配音。你可以掠翻出嚟㗎。可以掠翻嘅。你發唔發覺？Carrie 又點？菜係我嚟辟味嘅。好，我哋着啲衫有掩護色，呢個亦都係叫掩護菜嚟嘅。大家睇唔到嗰道菜，其實喺後邊。Evan 先啦。死啊！你吞我都陪你吞，你吞咗我陪你吞。我真係盡吞㗎。對唔住，冇意氣。你點樣吞啊？好包你個無賴嚟。我要報銷呢嚿，你真係唔該大家埋睇睇，係全部啲豉油汁冚咗嗰啲顏色，係全部透明嘅。Check it out。Yes。個味道咧就係咧一般嘅豉油味，隻差唔多啦。你想唔想我死先？你唔會死喎。唔會死㗎。好似真係魚生咁樣喎。係啊，咩似直情係。嗱，冇理啊！哇！我應承過佢，我會吞佢啦。但係會屙㗎。呢啲咩嘅啫？咩嘅啫？生㗎。你知道我感覺係幾痛苦啦！我好錫你哋嘅爸爸媽媽。真係好自然嘅喎，反正分唔得，自己人唔好掟，唔好掉，搞掂。諗下啲色，呃下自己先。真係對唔住，冇盡力㗎，冇似你咁細膽。
真係咁細膽都要掠。又有火睇啦，係又有好多煮嘅時候嘅一啲有趣嘅紮馬樣啦，咁所以咧嗰啲夾埋俾1分你啊！我相信都帶俾現場觀眾好多歡樂，亦都好多驚喜。家庭觀眾應該都覺得係咁樣嘅，都嗰度都值1分嘅。咁本應咧我俾負10嘅，因為你係我妹啦，咁啊加多10分，咁有0分嘅。我想你有個進步空間啦，所以你係得到史上最低。即係負10啦。好啊，我都好希望你再上嚟整啲餸俾啲嘉賓嘆。我負3啫。依家俾負5分有5分攞翻嚟咧，因為有家居安全嘅反面教育。菠蘿廚房嘅有新紮廚神薛凱琪，薛凱琪開始咗啦，你搞掂呢隻鴨佢。你揸把刀揸到。你點搞先？先劏個頭，邊個劏邊度啊你啊？哎呀，可唔可以揾人幫我斬咗個頭佢先啊？哇，好殘忍啊！你睇下佢。點解你淨係掛住笑嘅？專戒人啲手手腳腳嘅係啊，但係佢戒開佢就算喎，唔切係住啊，佢又唔理人哋喎，教咗。哇！好在佢學過瑜伽咋，你睇下佢咁都唔斷喎。好好地一隻鴨俾你切到台布咁樣啊！鴨豉油鴨嚟喎，你夠啦夠啦。好似想攞啲雞髀嚟打下啲評判咁樣。哇！喂，佢仲夠啦，唔好落啦，好鹹噶啦。冇錯，醃一醃佢啊！你知唔知咩嚟㗎？Fiona你個糖咯，你話鹹啊嘛？大嚿嘅，Fiona嚟嗰嚿嘢。係啊，嗰條頸嚟㗎。抵食冇？哇！成把縮骨遮咁啊！可能擺咗縮骨之後，會唔會係你支 hand 咪啊？ Fiona 你點解行咗出嚟㗎？佢搞半表啊！啊，呢條頸點先？佢有2嚿髀，一個頭，一個 pat pat。我將會食我啱啱煮咗嗰個。火打夠佢嘅。真係未熟啊！哇！你表情咁誇張，點拉票啊？進入一個奇妙嘅世界啊！我淨係睇你個樣知道。你話？你講。梗係啦。夠個，你咁後生。有啲筋啊！有啲筋啊！我特登啊！我特登啊！雞軟骨嗰啲啊！中招緊！冇啦，唔準啊！好魔啊！真係。先試 Fiona 手勢。嗰啲係汁嚟㗎。哇！嗰啲係嗰度嗰啲汁嚟㗎，唔係油嚟㗎。係咩？我整嗰個芡嗰個汁嚟㗎。哇！嗰啲生油味嚟喎，你好似攞生油淋咁喎。唔使俾我。嗱，我咁樣揞住個鼻咧，就淨係食到啲甜酸苦辣嘅味嘅啫。咁我就甜甜地。咁就其他就我都唔係好敢去搞。有啲腥，有啲先係少少甜。少少啲肉 OK，但係外邊咧真係生油嚟嘅。我真係未見過咁大蝦頭擺我前面，大佬。是的咁樣好似。我話好似佢支輕咪都攞咗去唔小心炸咗。特別到唔知點形容。我係咪捏住個鼻會好啲先？係，捏住鼻冇味道嘅。係，最好就捏住個胃得甜。哇堅嘅喂，喂夠啦，熄咪，俾水嚟啊！俾水嚟啊！有冇紙巾啊？有啊，飆晒汗添。係我自己個味唔得，所以就你自己暫時個分，暫時0分先啦。即搞到我個朋友咁，我好過意唔會係。好，我呢個呢個我食好。我決定係負10分。淨係即係講你煮嘢食嘅啫，就唔係講你唔靚嘅，你都係好靚嘅 Fiona，所以我俾負1分。即係其實我唔知你識唔識嘅，不過做出嚟真係幾有特色嘅。唔得啦，去到頂翻出嚟啦已經。哇！我跟住，好啊，我哋揾啦，有個特別嘉賓啊，獎門人翻嚟試試先。獎門人，係咪真係要食啊？係啊！但你唔講，我真係唔知係鴨噃。好唔好味啊？淨係有啲粉又炸住嗰啲咧咩？哇！食埋佢啦！有冇嘢飲啊？喂，你仲嚟未啊？我仲煮緊㗎。哎，唔係，我問你仲會唔會嚟呢度啊？會㗎。咁唔好叫我嚟啦。菠蘿廚房有實力好難估計嘅 Ella。嗱，不如你試下跟 beat 嚟到啄啊，睇下會唔會好啲？噔噔噔噔噔，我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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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都冇氣啦已經。得啊，唔係我已經搞掂，因為睇刨皮咯。唔好，師傅好硬咯喎。唔刨皮咪好粗咯。谷姐，呢劈似乜嘢先？好味啊！哇，手榴彈咁啊呢個！快啲摘嚟睇下先啦！一手你真係啊！我未煮啊？唔使煮咩？梗係要啦，唔使煮，點食啊？十隻蝦，唔係呢啲唔係。如果用手一定要剪豬螺先得。你睇下佢啲水未滾。執唔熟㗎，執唔熟㗎。點啊？喂，打邊爐嚟啊！唔睇喎，睇啲先睇嘅喎。我知啦，出嚟先。波冷河。哇！你仲要越推越深。我改變策略啊！哇！咁我就咪黐晒嗰啲生油咯，浸死啦！點食啊？你咁嘅黐生油點食啊？你先嚟。你睇下楊怡已經叉住手擺晒 pose 等緊你哋啦，真係㗎。點食啊？你話蝦都可以生食啊，咁多豬肉。啲現場觀眾，Yumiko 直情一粒粒咁咯。5、4、3、幾名？ 1，停手！佢一嗱成碌蔗上啊！咦？嗰個熟嗰度好夠啦，同埋唔會煎得太燶啦。主要係因為個顏色好金黃，令到我胃口非常之咁好啦。 OK 喎，就真係紮咗喺呢度嘅喎。好啦，OK，你開始先。到我，幾香喎！到你試個味道，到你試個味道啦。俾個中間大家睇下，係粉紅色嘅。佢全部都係油啊！嗰啲生油浸㗎咋。係咯。大劑，凍㗎係嘛呢邊？你睇下，所以呢嚿要各自睇你有冇熟啲嘅。分到個番茄，啲豆粉又喺上邊。係喎。食蔗蝦，未見過咁大碌蔗，咁少蝦嘅。哇唔得，喂嗰嚿生擺咗出嚟啊，屙死你啊！好難食。緊要豬肉都得嘅，嚇？豬肉生食都得嘅咩？啊俾人砌啊嘛！師傅，呢個師傅犀利。師傅你喺邊間做啊？師傅，師傅你喺邊間做？師傅你喺邊間做啊？咁可愛嘅，多啲嚟同你食飯傾下偈得。真係冇辦法啦。嗱，我啊真係好好彩，我試都冇試過，所以咧我俾0分。凡事都有第一次嘅。冇女跟大隊，沒有。我都係俾0分。對唔住啊，都係負10分嘅。生豬肉都係咁食噶，所以加多過來。